哦，見到啦，前面就係動物園嘅入口啦。啊，好彩冇咁多人啊，唔使排隊啊。美市立動物園持悠遊卡證。啊，入到嚟入邊啦，要跟住指示先睇到啲動物即係邊個位置。哦，呢個個服務中心啊，可以睇下有咩喺度指示嘅嘢啦。哦，呢個服務中心入邊咧有嘢買啊，有地方坐啊。如果玩得辛苦啊、熱啊，可以入嚟唞唞咁樣。喺個門口一入就係啦。哥，細佬，好臭啊！我喺度馬騮喎，啲馬騮下面個嗰度可能熱得滯啊，都唔出嚟啦啲馬騮。夠啦！啊！你最唔乾淨啊，唔好洗手啊！唔知乾唔乾淨啊，唔好洗啊，唔好洗。唔好啊！走啦，噴濕你隻腳。哈哈，有呢啲玩嘅呢度。遊客列車喺度搭應該冇咁辛苦嘅。哦，呢度好多5蚊啫喎，5蚊台幣好平啫喎。哦，有車嚟啦，有車嚟啦！電單車仲慢過呢個車喎，因為好慢㗎。哇，觀光車，我係坐車頭喎，第一排喎。喺呢度啊，我坐第一個喎，我車頭喺度喎。好，來請下車。Hello。開車啦！落咗啦，遊覽車又經過呢個到咗呢個位置啦。咩非洲動物區啊？哦，好大隻馬，真係動物園呢度真係好難睇到咁大隻動物。頭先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咁多動物，終於見到兩隻大嘅動物啦。哦，走啦！睇完呢個台北動物園好似冇咩好睇喎，始終都係要搭返車走啦。我嚟到呢度最開心，我覺得都係坐呢啲車，周圍行下。都係坐翻呢部車過翻去大門口呢邊揾嘢食啦。呢度揾嘢食都幾麻煩。玩完呢個動物園，跟住我哋第2個行程就去呢個貓空纜車啦。跟住睇住呢個路牌轉左手邊。一直沿住呢條路就去到呢個貓空纜車㗎啦。好啦，呢度搭纜車啦。啊，排隊呢度，好彩今日唔係好多人。哦，呢度入閘啦。哇，到我哋未啊，咁耐嘅。係啊，啲飛俾我啊！哇，就快啦！仲有幾多個位到我哋啊？應該仲有兩三班到我哋啦。呢部嚟緊可能我哋啊，係咪我哋坐呢部啊？係啊，係呢部啦。啊，到緊啦！我哋坐呢部咩啊？小精靈啊！哇，到啦！小心啊，細佬，我哋入去。
哎呦呦！哇，坐咗啦！哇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去到呢邊啦，走。啊！上咗車啊，終於。不過陣間會好冇咁熱㗎啦。好痕啊隻腳。係啊，有可能好多蚊咯。冇啊，冇冷氣㗎。等陣佢會好風㗎，等陣會好風㗎。邊度入咧？佢陣間行快咗會好風㗎啦。上咗車啦，終於。要坐幾耐啊？知唔知你哋？半個鐘。啊，半個鐘啊？半小時。半個小時咪好遠咯。哇，嗰部車走唔知啊去到總站。哦，去到總站貓空站係嘛？哦，正啊正啊！同佢揮手啦，細佬。同佢揮手啦。呢度冇香港嗰啲咁咩啦。哇！呢邊個站就喺度啦，一直喺度過嚟。哇，好高啊，係咪啊？有車嚟似咗成個台北市係嘛？嚟嗱，嗰邊101咯，見到啊？係咪啊？咩啫？101？101係咩嚟㗎？冇。台北101大廈咯。哇，好遠喎！喂，你睇下嗰邊，原來去到好遠好遠嘅喎。呢個貓空纜車站。好焗喎，係咪啲窗嗰啲？唔係，你企起身就冇咁熱嘅，企起身。哇！呢度落啦，哎呀，腳軟啦。你見到貓空站喺邊度啊？你101嚟好。你整呢個？貓空纜車。你整呢個？你好，很晒嘴。哦，呢度停咗喺度啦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度冇喎，咁上嗰邊嚟。哦，呢度又有一個站喎。知咩站？哦，呢度就係動物園站啦。跟住下個站咩？指南宮站啊？指南公仔應該有好多指南咁。我有個好嘢。收啊！你咁啱行嘅，係啊。冇亂啊！係又嚟。好高喎，即係望落幾恐怖喎。啊，到啦！咩呢個字？落去啦！呢度落去啦。有啦，呢度仲未到㗎，嗰度先係終點啊。個終點係嗰度啊？係啊，呢度係指南宮。係喎，仲未到喎。到咗貓空站啦。哇，好熱啊！頭先喺個入邊嗰個纜車入邊，可能今日天氣熱啦，特別熱啊！到咗呢個貓空站，其實應該一個山嚟咯呢度。我嗰度有啲小食喎，過去邊睇下先。上嚟呢度上面有間 cafe。哦，呢度有小食啊！可以入去唞下氣啊！呢度太熱啦，今日天氣。哦，佢哋好似入咗去咯喎。呢度又係好多台灣嘅地道小食，有刨冰啊、豆腐花啊嗰啲咁嘅嘢。貓空站。轉眼我哋又嚟到呢個中正紀念堂啊！中正紀念堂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睇幾高！
哦，一直行過去睇下。唔好整斷我哋。飲啖水啊！哇，好高好高，真係好靚呢度。哇！呢座嘢真係好宏偉啊！上面好似有人閱兵嘅喎，唔知係咪咧？我上次見過啲朋友講過，等陣上去望望先。哇！一直上，上到嚟呢度啦。哇！呢個蔣中正。啊！呢個軍人企到直一直喎，果然犀利啊！呢個蔣中正，呢度左手邊仲有個軍人喺度撐杆啊！好啦，而家等緊佢呢個交接個時間啦。嗱，而家啲人全部咧起晒一二個，企埋一邊等睇。嗰度開始啦，啲人出緊嚟啦。佢哋睇呢啲咪啱咯，係嘛？孫佢影啊！孫啦。啊，個都好肅靜喺度睇緊佢哋交接呢個儀式。喐啦，終於喐啦，佢哋喐啦，哇！夠晒響亮啊！佢兩個出咗嚟啦，剛才嗰兩個軍人都出咗嚟啦。哦，後面嗰兩個企啦，而家到揸住支槍嗰兩個企啦，可能又企翻個鐘先。你睇下隻眼唔眨喎，佢哋好似冇眨眼喎，好似唔可以眨眼喎，見到冇眨眼喎，都幾犀利啊！交接完啦，又要埋位啦佢哋。
埋翻自己個崗位啦。哦，完啦！睇完呢個交接儀式，我哋過返去自由廣場嗰邊，跟住就走啦。我哋有另外一個角度望呢個紀念堂，好靚啊！啲手信。呢邊個角度望返去中正紀念堂。我哋呢個晚餐就酒店食 buffet， 呢度就凱撒酒店個 buffet 啦。哦，坐呢度。誒，對面就係啲車站嚟嘅喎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凱撒呢個餐廳呢度。我都要食豬㗎。哦，啲魚喎，最愛啊！環境唔錯喺度。哇！而家仲係早，冇乜人啊都。晏啲應該好多人啦。哇！啲 cake 好靚喎。哇！好多嘢食喺度。哇！好大隻蟹啊！哇！細佬食咩啊？手卷啊？好唔好正啊？哦，呢啲三文魚啊，佢哋台灣叫做鮭魚啊，同埋嗰啲叫做我哋嗌嗰隻唔記得叫咩魚，叫做黃金魚，都唔係咁樣嗌法嘅。呢個完全都唔同，好難嗌啊！呢個係咪湯嚟㗎？係啊！你冇匙羹添，唔記得攞匙羹添。睇下咩嚟嘅？啊，原來係啲白果燉雞湯喎。哇！點樣食啊？咁樣斟落去喎。哎呦！啊，跟住倒湯啊！第一次叫人倒湯飲喎，真係得意啊！唔怪之得冇匙羹啊！係啦。我要試下。哇！食咗咁耐都最好食呢個飯啦，呢個唔知咩飯啊，就呢個啦。咩嚟嘅？呢個唔知喎，好食啊！我頭先食過，唔知咩，就係即係有啲魚啊同啲海鮮咁，但係真係好食咯。哇！可以棘。細佬食咩啊你？棘嚇？棘啊！咁快食棘啊？食飽啦？食少少咯。棘係甜品嚟嗰啲喎。叉級啦，唔叉級啦。哦，我哋到達咗呢個美麗華摩天輪啦，正啦，期待已久啊！喂，細佬，我哋揾下過去睇下邊度坐摩天輪啦。哦，頭先我哋坐的士過嚟都係10分鐘喺台北車站，嚟呢度真係好方便啊！
搭捷運咧，其實可以喺大直站咧都過到嚟呢度噶啦。嗱，呢度就前面有個捷運站啦，大直站行過嚟，對面呢度就係呢個摩天輪啦。車啊，好得意啊！有冇車啊？有冇車啊？好靚啊！睇下喺邊度坐下先，好開心啊！之後美麗華百樂園啦，其實係一個商場嚟㗎啦，跟住嗰邊就有個摩天輪。哦，問緊佢哋點樣上個摩天輪嗰度啦，揾緊搭 lift 上去5樓坐摩天輪，睇下呢度係咪都上到5樓？係啦，呢部 lift 可以去到啦，5樓摩天輪，搭呢部 lift 去啦。哦，呢個遊樂場嚟嘅喎，哦呢度摩天輪啊，呢度啊，啊呢度啊，買飛啊，買飛啊，過去買飛啊！哦，呢個排隊買飛啦。哇，好彩今日唔係好多人喎。哇，睇翻個摩天輪啦。哦，高啊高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啊，睇翻呢度啦，而家唔係好多人排隊。嗰度仲有個旋轉木馬喎，陣間可以玩埋喎。好靚好靚！陣間上到去咧就睇到台北啦，好多台北市好多地方。啊，好啦，買咗飛可以喺度排隊等上呢個摩天輪啦。哦，剛才頭先喺嗰度買飛。哦，差唔多到我哋啦，呢班車就，有個紅紅嘅喎，我哋呢班係咪水晶車嚟㗎？好啦，上摩天輪啦！小心，小心！哎呦！謝謝。搭乘愉快，謝謝。啊，謝謝啊，靚仔。誒，有冷氣喎，好正喎！我坐呢邊啦。哦，上到啦！睇翻呢個台北嘅夜景好靚啊！而家。越嚟越高咯喎！知坐幾耐㗎？唔知喎，冇問佢喎。好慢啊！唔係摩天輪咩？呢度屬於係美麗華百樂園嘅摩天輪咯。呢度好多嘢玩嘅其實。美麗華摩天輪係嘛？係啊。張飛嚟睇咪知道咯。嗱，呢度就正門啦。我哋頭先坐的士嚟咧，嗰度落車嗰度美麗華百樂園落入口啦。美麗華摩天輪。美麗華係咪美麗㗎啦？哇！驚唔驚啊？唔使驚。細佬驚唔驚啊？唔驚啊，細佬嗬。好驚啊！真係。我喺中間嘅時候，哦，呢度睇到台北101啦。最尖嗰度。係啊，最尖嗰座啊，都好遠啊嚟呢嗰度係台度。灣最高啊！係啊，台北101咯。我哋可能冇喐過啊！幾多米啊？唔知啊，101米啩，都好高啦。總之。哇！好高啊！係啊，你睇下成個台北市見到啦。落去腳軟軟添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哦，坐完呢個摩天輪又坐翻呢個旋轉木馬啦。哇！坐完呢個摩天輪又可以坐埋呢個呢個咩啊？呢個小火車，哇！好窄喎！上車啊！上車！我同你換咯。哦，正啊！喐啦！開啦！小火車咁樣，我哋次次去一旅行好似有小火車坐嘅，係咪啊？